製作過程同埋食譜咧，已經擺咗 description 裏邊啦。先將啲蝦米預早幾個鐘嚟浸腍，將蘿蔔分兩份，一份切粗絲，一份切幼絲。再將啲臘腸臘肉切粒備用。放啲水入個鑊裏邊，跟住擺埋啲蘿蔔入去，開中火煮。趁啲蘿蔔未煮好，咁就炒香啲臘味同蝦米備用。仲有時間就整埋個粉漿啦。過程就係將所有嘅乾粉同水撈埋一齊，搞到冇粉粒就得啦。行返去睇下啲蘿蔔得未先，攞條食下睇下腍唔腍。咦，得咯喎，擺啲糖入去先。糖溶埋就可以加鹽同胡椒粉，再倒埋炒香嘅臘味，將佢撈勻。再加埋油撈下佢就可以熄火啦。跟手慢慢分幾次倒啲粉漿入去，盡量將啲粉漿同埋蘿蔔混為一體，要不停兜佢，避免啲粉漿凝埋一嚿。準備搽好油嘅高盤，就可以擺入去攞嚟蒸啦。
水滾計蒸50分鐘，期間要留意下有冇乾水。攤凍後雪一晚就會好煎啲。煎到兩邊金黃色就嚼啦。多謝收睇，請 subscribe。